又翻到嚟 Main Watch Up， 繼續同阿 Cool 傾下表啦。Hello。咁我哋 cheers 啦 Cheers 水先。飲啖水，吹下水，飲啖水。冇錯。今集呢隻就好殘啊！呢隻係啊。喂，講邊隻先啊？就講殘眼嗰隻錶先啦。係咯。咁我買呢隻嗰時係疫情嗰時買嘅。咁我買咗兩隻，因為本來呢隻我其實攞嚟 keep 住做退休金㗎啦，玩下兩隻，因為佢諗住 discontinue 嘅。但係講一講唔知點解冇 discontinue 到。係。咁而家啲價本來諗住升得好勁啦，又跌翻。咁我其實自己唔係好中意炒錶嘅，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好中意 Rose Gold， 又好中意 Patek。咁我買咗兩隻呢個，一個係我俾我兄弟，一個係自己一個。咁我哋而家兩個 keep 住。佢喺加拿大嘅，咁係咯。咁而家就呢隻錶我好少戴，因為我覺得香港多人戴呢隻錶，我冇乜特別。咁加拿大嗰時就真係好少人會戴到呢啲錶咯。係咯，咁我而家都擺嘅啫。係咯。咁你點對 Patek 點樣睇？即係你係有冇話好鍾情邊啲款咁樣咧？我中意啲舊版啲嗰啲啦。舊版啲藍面嗰啲好多都係中意呢啲啦。膠帶嗰隻我都中意，因為 sporty 啲。或者Aquanaut 我中意。係咯，我覺得有 classy， 但係有啲 playful 咯。佢而家新啲嗰啲。係。Cupitus 你點睇？即係佢最新出嘅隻。嗰隻我唔好中意喎，唔知點解。係咯，我唔中意佢個 face 啊嗰啲咯。我比較中意啲舊版啲、舊啲 look 嘅嘢咯。呢個都有啲 vintage 啲嘅 look，所以我好中意。即係嗰個 shape 係比較 original 係啦，少少。雖然佢粗過而家厚嗰啲。係啊，我覺得太厚喎呢隻。少少啊。好重嘅。係啊，好重啊。全玫瑰金係重。係啊。呢隻你應該平時裝修啊整嘅嘢。唔戴嘅呢隻真係好少戴嘅，佢好少見光嘅呢個。係啊，呢個擺嘅啫。嗰時你係咩途徑買？即係出邊啲我係啲二手啊，定係喺補貼啊？喺二手買，因為我哋識人買到兩隻翻嚟。嗰時好難買到呢隻。咁我記得我買嗰時都貴嘅，差唔多。係咯，嗰陣時我記得疫情價。350,000 Canadian。係咯，而家跌啦。但冇問題啊！啲錶我又唔係買嚟即係炒嘅，買嚟保存下。係呢個兄弟有 story。係咯，咁我哋成日都好似情侶錶咁樣，我哋諗住有一日可以 auction 出去，退休嗰時 auction 出去情侶錶咁賣出去。OK 啊。係咯。我哋下一隻講下。好啊，下一隻係。Cartier 咯。咁呢隻而家好興啦，而家人人都戴翻 Cartier 啦。係啊。爆晒啦！疫情之後。不跌反升，即係所有錶，即係二手市場都係跌緊嘅時候，得 Cartier 呢個品牌係上升嘅趨勢。係啊，我覺得係因為 Jay-Z 戴 Cartier Crash 嗰時，可能戴翻高佢。咁我都識好多我啲 crypto 嘅朋友啦，全部都係戴啲 Crash 啊、Skeleton 啊嗰啲咁嘅錶。咁我就冇啲咁嘅 budget 啦。咁啊買咗呢啲咁嘅Patek嘅藍錶出嚟。咁就揾到呢隻，我覺得好特別，因為佢有 dual function。我自己做 designer，我中意啲嘢有幾個 function 嘅。呢個可以反起當 table clock 咁樣，又覺得好得意。雖然啲字咁細睇唔到啦。咁你應該中意 JLC 嗰啲錶？係啊，都幾中意嗰啲幾靚嘅。即係得玩下咁樣。我記得我細嗰時儲啲錶係有日本嗰啲錶咧，有相機啊。以前又有隻我最中意、最有回憶係一隻有電視 remote 嘅。咁你有咩電視我都可以控制到。咁我記得上堂嗰時，上堂會熄啲電視，跟住啲先生喂，點解電視要熄會轉 channel？啲先生好嬲，因為冇 remote 得我隻錶改到晒啲嘢。係啊，咁所以錶對我嚟講咧係好得意嘅呢個回憶。所以我有冇帶過 Casio 嗰啲計數機？有嗰啲係啊，好前衞啊！以前嗰啲而家都好多人戴。係啊，以前有啲我覺得精工有出過嗰啲電子錶係有好多 function 嘅，又可以入幾多組 number 入去啊，有計數機，即係喺以前嚟講好前衞。好似 G-Shock 咁，以前有啲公仔啊跳下舞啊喐下嗰啲先，我覺得以前 G-Shock 個 technology 係好勁咯。雖然得黑白，但係佢玩啲 tech 係超正。係。同埋我覺得 Cartier 幾啱嘅，即係可能有啲玩錶嘅朋友佢係知工藝啊啲機芯打磨嗰啲，即係你應該係即係個外貌行先㗎嘛。外貌因為 Cartier 都係即係我曾經有個 collector 講，其實佢買 Cartier 有啲買 auction 好貴嘅，佢好似買
畫咁樣嘅，即係啲感覺先多過話可能Patek 個機芯點樣啊。係，同埋因為我紋身嗰時咧會影親都係見到隻手同，所以我覺得錶都好緊要。錶好緊要，好帶到你嗰個性格出嚟。係，同埋我可以睇到時間，一路做嘢可以睇到時間，可以同埋後面係聽到嗰個嗒嗒聲，我覺得係好正啊！有時戴錶但係呢隻就應該少戴啲啦，係嘛？呢隻少戴啊，少戴，因為又係皮咧，紋身嗰時我驚揩到啲啲油，係啦，啲係啦。下一隻我哋睇下。好啊，下一隻就係一個 vintage 嘅 Gucci 啦。係。我中意呢隻，因為佢好似嗰個 Rolex。同呢個 Rolex style 差唔多，都係有個 vintage 嘅，好似 Jubilee Band，但係佢自己嘅款啦。係。所以我好中意呢隻都係隻顏色，同埋佢普通啲咯，雖然唔貴。但係佢呢個好似係電嘅呢隻。係應該正錶。係，但係佢成日都死嘅入電。唔緊要，都玩過。玩嘅啫，我又唔係睇時間。但係呢啲又喺邊度搜羅翻嚟嘅？喺加拿大嗰邊。呢個係香港買嘅。香港。係好耐以前，我10幾歲嗰時買嘅已經。問下啦，你點樣睇？譬如錶嘅 brand 咧，佢之前係咪 Hublot？佢同啲紋身師Bulgari 都有。係啦，同紋身 crossover，即係你最終會唔會有機會想？我其實好想嘅，我第一個同紋身師 collab 咧，其實係 G-Shock。同 Mr. Cartoon 藍色錶，佢係一個 Mexican 嘅 tattoo artist。同佢 collab 咗之後，我覺得哇好型喎。G-Shock 係玩好多呢啲。係啊，佢以前係玩好多 Swatch 又係啊嘛，咁我就由細到大想同佢哋搞啲嘢。跟住我個 ex-girlfriend 啦，佢係識 G-Shock 嘅老闆嘅，咁我想同你做個 collab，但係我個名唔夠勁啦，梗係點同你哋做啲咁嘅 collab 啊？係。如果做到好，因為我以前都有同 Nike 啊好多大牌子做 collab。哦，即係將啲 pattern 印喺個啲鞋啊，係啊，衫啊啲咁嘅嘢咯，係啊，所以我都其實因為我自己成日戴錶，我都想有隻係特別啲嘅錶嘅。係咯。咁嗱，講紋身啦，不如分享下，你有冇試過同啲海外嘅 artist 咧去合作，即係幫佢紋身咁樣嘅？有啊，好多啊，好多大 DJ 啊，有啲 EDM DJ 啊、明星啊嗰啲都有幫佢紋身嘅。好多。我都唔知紋，我有會麻煩咯，有時但係幫呢啲人紋，因為佢上身電視咧，又要簽 contract 啊呢樣嗰樣，但係我都其實我以前啲 client 多數都係嗰啲明星啊，同埋比較係有錢啲嘅 client，係因為出名啊嘛，係咯，但係如果嚟到香港，我都其實好想幫香港啲紋身香港啲出名啲嘅紋身嘅，就如果你有揾我。頭先 off cam 聽你講啦，你而家個客即係比較多外國人。係啊，我啲客多數都係仲係飛緊入嚟嘅，因為我好多熟客啊，同埋新客喺加拿大聽好多人，我個名好出名啊嘛，佢哋會特登飛過嚟紋咯。但係好似而家香港咧，我有啲 friend 話紋身就去旅行都要特登飛過去。係啊，韓國啊嗰啲地方去紋。即係其實個感覺咧，好似要特登飛過紋身咧，個感覺好似型啲咁樣個感覺。同埋我出名係每年都搬 studio 嘅。譬如有時喺 downtown 啊，有時喺啲好偏僻嘅地方啊，咁我就上年咪搬嚟呢度咯。所以好多客人，喂，你搬到咁遠啊？就你唔喺加拿大，你搬咗過咗成個 country，去到香港。跟住仲要係最偏僻嘅地方，喺柴灣，啲人少嚟。但係其實我好中意帶人去啲少人去嘅地方。因為喺柴灣喺香港嚟講咧係比較靜嘅，好 local 嘅，英文都冇人識佢呢度。但係其實柴灣好多靚嘢睇，好多靚嘢做。係咯。咁係咪我啱聽你成日會搬 studio 啊？係咪因為對於你創作上嘅靈感上係有幫助？你係唔中意 stay 喺一個地方咁耐咁樣？係。有啲人會悶㗎嘛，即係同一四面牆或者係。好似對我嚟講翻時間啦。我個人好 impatient 嘅，我中意啲嘢變得多，同埋做好多嘢，同埋成日喐嚟喐去。但係我自己又唔係好，我根本都唔知今日係邊一日咩時間，我唔知幾點嘅。如果我個 calendar 唔 ring 咧，我唔知咩時間。因為我一日我瞓幾個鐘頭，我日日都喺度做緊好多嘢，咁我就中意搬嚟搬去啊。改下環境啊，改下 environment，咁我個腦可以變啲新嘢出嚟。咁我上年個 location 就喺你呢度隔離啦。咁我做咗一個 art collection 出嚟。咁我今年想變個 art collection，但係如果一樣嘅環境度咧，我就諗唔到新嘢，都係塞住嗰度。咁我要自己再裝修過一個新地方，
做個新嘅 environment 俾我再重新 build 翻自己個 image 出嚟咯。所以而家香港好多人搞啲 pop up 嘅一啲展啊，即係咩即係包括咩類型，即係唔同類型嘅一啲 art 嘅都好多 pop up。係啊係，我上年都有2個 gallery 喺香港係咯。今年希望又有，但係冇乜時間做 art 啊。係咯。希望咧你遲啲會有標嘅 brand 咧同你一齊做個 collab。我都想。如果樂都即係樂都阿 Kai 有冇 approach 過，即係同你做？因為佢比較 vintage 啲咧，佢啲嘢我都唔知可以做啲乜嘢。因為我其實我唔係淨係一個紋身師，我係一個 creative 嚟嘅。係。你要我 design 標，我可以 design 到隻標俾你；你要我 design 車，我可以 design 車俾你。唔係一定要畫畫嘅話，因為我自己出嚟都係 designer 嚟嘅。係咯。今日咧就非常之多謝 Mr. Cool 啦，上嚟同我哋分享佢嘅標啦，分享佢嘅歷程啦。咁如果大家想揾佢紋身咧，即管揾佢啦，佢份人好 chill 啊。個 IG 喺度啊。係啊，好隨和嘅。咁啊，留意多啲佢 IG 嘅 content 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 Ming Watch Hub 嘅話咧，就記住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 channel 出去嘅。咁我哋同鏡頭講下拜拜啊！拜拜。